Bonjour tout le monde，我係 Elaine，你哋嘅法文老師。咁咧，自從我上年咧入咗呢個法國國籍之後咧，咁我最期待咧就係投票啦。今年嘅3月咧，其實係我哋呢度法國呢邊嘅市長嘅選舉啦。咁我哋通常有2輪投票嘅。咁喺呢個投票之前咧，我要先收到呢一樣嘢，呢個叫做 la carte électorale。咁咧，我一收就收到2張，可能驚我唔見啦。嗰朝投票之前呢，真係要睇晒啲政綱噶。咁我帶大家睇下啦。你會收到一封大信封，裝住10幾份競選名單同埋政綱。咁第一份呢，就係前市長嘅，呢個呢，就係現任市長嘅。咁佢哋每一份嘅上面呢，其實都會寫咗好多關於佢哋嘅政綱啦，又或者係佢哋嗰個黨名啊，嗰啲咁樣嘅嘢。咁呢度呢，真係有10幾份，係因為呢，佢呢個城市呢，有成差唔多13個競選名單。咁選市長唔係淨係選一個人嘅，係成份名單嘅，即係話呢，嗰份名單第1名通常都係會係市長嘅人選。咁我哋選完晒呢紮之後呢，其實呢，最後呢，如果你有人多過1半嘅選票呢，自動入圍就唔使第2 round 啦。但係呢度咁多份呢，就一定係大家啲選票好分散嘅。呢啲全部都係競選名單，咁你投票嘅時候就係將呢一份嘢揀好咗，塞入個信封就係投票啦。地區報紙都話 Aujourd'hui on vote， 叫大家去投票嘅。票站通常喺學校入邊嘅，咁我就去咗屋企附近嘅小學啦。每個人呢都要攞住2份競選名單入去個黑房仔入邊呢，塞入個信封入邊去投票，咁要大家睇唔到嘅。投票過程其實非常之快。J'ai voté